有好多學英文嘅朋友咧，其實佢哋唔知道原來讀某啲英文字咧係需要有個停頓位嘅，所以有時咧佢哋會將唔同嘅字讀到好似一樣咁樣。好多時候呢啲停頓位咧都係因為個字裏面咧有 D、T、C、K、X 呢啲咁嘅音。今日嘅大家錄做呢啲英文字，希望大家之後可以讀翻啱。第一個字失去或者喪失喺呢一度咧，嗰個 SS 位咧其實係冇停頓嘅 ，loss。而大家會讀到同佢差唔多嘅字咧，呢個係大量的，其實嗰個 T 位咧有個停頓嘅，佢係讀 lots。I have lots of work to do today。第二組呢個字係評估，佢嗰個 SS 位咧係冇停頓嘅 assess。而使用權呢一個 CC 位咧就有停頓啦，佢係讀 access。Can you grant me access rights for this file？ 第三組考試喺呢度咧個 S 同個 T 中間咧係冇停頓嘅 test。不過文字或者發短信呢個英文字咧，佢個 X 位咧就有個停頓位啦，因為其實 X 係等於 K 加有個 S 音，所以佢係讀 text。I'm a bit tied up now. Can I text you a bit later？ 之後老闆嗰個 SS 位咧亦都係冇停頓嘅 boss。而商呢個英文字咧，因為嗰個 X 係一個停頓，因為 X 係 K 加 S， 所以咧佢係讀 box。Do you have a smaller box？ 女兒呢個英文字咧，佢嗰兩個音字位中間個連接咧係好順暢嘅 daughter。但係醫生嗰個 C 同個 T 位咧中間有個停頓嘅，係讀 doctor。I need to find a better doctor。 最後時段呢一個 SS 位咧係冇停頓嘅 session。但係部分呢一個英文咧個 C 同個 T 位咧就有停頓啦，佢係讀 section。Could you tell me where the dairy section is？ 學到新嘢記住幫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。想支持我繼續拍片就記住訂閱我嘅 Patreon 頻道啦。